咩？冇理啦佢哋。咁下一場唔使鬥啦，輸硬。咁下一場唔使俾啦係嘛？如果輸到下一場就唔使俾啦。俾啊俾啊要俾啊！佢話俾啊下場。唔係啫，嗰個唔係我哋學校嘅啫，我哋邊有人戴紅色帽啫？啊！我讀書係我哋㗎。嗰個呢個係我哋㗎。嗰個有紅色帽嘅點解？冇理人哋咧，嗰個呢個先係我哋。哦。我哋第三名。第三。客機佬，唔知客機佬。啊，快啲行！